依家暫時市面上揾唔到第二架 SUV。你上次嗰個妹妹係去邊度啦？出咗國啦，去咗加拿大。佢之前係咪想揾你開咩嘅？我哋諗住開部戲嘅，咁大概投資2500萬咁啦，短劇唔係好多嘅啫，咁想試一試水，有效益嘅話，我哋再加重投入依家唔知嗰啲投資係有咩喜好嘅？咩喜好啊？你睇下幾勁啊！呢架車，哇！你知唔知我哋而家喺邊架車度啊？落車俾你睇。喲，呢個外觀係咪有啲似曾相識先？嗱，係男人都唔會拒絕嘅，自己細細品味啦。嗱，之前咧領克做隔離嗰架09咧，我係有啲失望嘅，我覺得咧差啲水準。但係咧呢一部900咧，哇塞！一開始我冇乜感覺啊，但係過嚟睇到之後咧，我已經好鬼中意啦。你睇嗱，佢呢一個咧超過1萬粒嘅 LED 燈光咧，好勁㗎，好得意㗎，頭尾都有得玩㗎。跟住咧，依家成個領克嘅呢一個水切嘅設計造型咧，令到佢成個側身睇起身啊，好似一個鏡面咁樣。呢個係佢依家成個家族嘅特色嚟㗎啦。雖然佢呢個都係隱藏式把手，但係我諗佢應該唔會整污糟手嘅，因為放喺呢一個位咧，佢就會自己開㗎啦，就唔使自己拉。再試一次，佢呢個感應嚟喎，嚟啊！3、2、1，開啦，得喎。再試試後排得唔得呢？呢個都得喎。喂，全部都係，即係除咗有電級門之外咧，佢仲有電彈門喎。嗱，電級嘛，嗱呢個電彈喎，我一放落去佢就啵一聲彈起身啦。咁跟住咧，我有一樣嘢好中意嘅，嗱，你呢邊睇啊，呢邊睇咯喎，天地門啊！你頂唔頂到佢順啊？可以承受呢個300公斤啊，真係可以坐2隻大肥佬都得啊！好鬼正啊呢個，哇！你喺湖邊啊，釣下魚啊，或者睇下風景無聊，自己喺度坐下戇鳩鳩咁都好易啊。跟住呢啲嗱，一件就放到啦，仲有向後褪一褪，有個儀式感喺度嘅。基本上咧，差唔多全平啊。佢放低之後咧，個空間就好大啦。大丈夫係我啊！我愛有喂，嗱呢個就其實一直大家都要求啲廠家做呢一件事嘅，但係一直都好似冇人做。依家領克做咗啦。嗱呢個咁嘅咧，就好似更加適合露營啦，因為直接喺車內咧就唔使喺外面透條線出嚟，好麻煩啊。2162.2千瓦。嗱呢個都唔係最特別嘅，最特別嘅就係我哋翻到頭先開場嗰 part。唔係喎，買咗啲嘢喎。如果你攞行李咧，佢呢個仲可以降低嘅，你睇見唔見到？佢空懸係可以直接幫你降低嘅，我可以降好低喎，負1指喎，基本上就係負1指嘅狀態啊。為咗驗證下佢所有降低係咪都可以降到負1指咧，嗱，我就全部降一次。我屌，好低啊！哇！個踏板好似差唔多貼地咁。如果單純降懸掛降到最低咁咧，就2指半。咁亦即係話咧，其實佢即使降到最低咧，應該係有一個3指嘅預留空間嘅。因為你睇下佢後排，佢可以降到負1指。嗱，你睇下呢個，你撳一撳呢個位啊！你撳一撳呢個位。嗱，大家唔好眨眼啦，長按一下，好鬆手。變形啦！佢就可以係咁轉翻嚟，你就可以同後排嘅人，傾下啲真係傾生意啊！有好多玩法㗎，你睇下佢呢一個轉咗過嚟之後有幾大，轉咗過嚟超大，呢度到後排之間嘅距離係好大嘅，然之後咧。嗱，你可以睇到呢個咧，嗱，同大家講啦，見唔見到呢啲點？呢啲點咧，嗱，呢一啲點咧，就係已經有人將呢架車呢一個位置啊，
掃描咗出嚟呢個導軌個位置，掃描咗出嚟咧，做咩咧？因為有咁乜大個空間嘛，你做個麻雀台又得啊，喺台車度打邊爐啊，應該都會有人做噶啦。即係大家去開模，有好多種玩法，呢架車已經可以。但係咧最得意嘅呢個好得意嘅，佢仲有一個好得意嘅模式，但係佢可以側住坐，加上呢個電動踏板咧，一陣間上車個儀式感咧好一正。睇咯，睇咯，睇住咯，睇住咯。我真係超中意佢呢個座椅啊！屌無敵啊！依家暫時市面上揾唔到第二架 SUV， 好正哇 ！Very good，very good。跟住，其實佢第三排個空間咧唔細喎，你睇佢第三排呢個座椅嘅寬度，成個手掌都蓋唔晒。坐嚟睇下，咁樣係標準嘅。嗱，依家第三排有2個拳頭嚇，睇住咯，2個拳頭嚇。再睇呢度，我屌第三排都可以跳啊！哇哇，頂！冇搞錯啊！喂喂，屌，停到呢度啦！咁佢好似瞓喺度咁喎，你幫我關咗尾門睇下得唔得？依家咁嘅狀態。我得喎，關到喎。靚女上車，哥哥表演俾你睇咩叫天地門。喂，唔係喎，第三排都有按摩喎，仲有預留多一隻 Type C 嘅充電口俾你添喺第三排。佢真係做得好細節啊！我呢個產品唔大賣，真係頭都斬啊佢。呢度都係2個拳頭啊，人均2個拳頭啊，2、3排啊。屌冰箱啊，一樣有冰箱啊！呢一個應該都有10升話，可以從-6度到10度嚇，呢個都唔係重點。睇呢個，噔，呢個啊，呢個屏係最舒服嘅一個屏嚟噶啦，因為大家咧都係嗰啲正方形嘅，睇得其實好唔舒服㗎。我哋嘅視野係橫噶嘛，係打橫噶嘛，呢種大橫屏嘅寬度啱啱好。跟住咧，我睇咗下呢個。佢好勁嘅呢一樣嘢，無咪企過上嚟，唱首歌先。往事一幕一幕，你還要我微笑。真係好玩啊！呢啲先叫好玩，唔使一定要揸住支咪。雖然依家好似有啲破地嘅音啊，唔知邊度位置。揸咪應該會個色音質會更加好啲，因為畢竟呢個係哈曼卡頓，全車有31個哈曼卡頓嘅音響。哇！我哋聽一聽佢唱嘅係點樣咧？歡笑聲、歡呼聲，炒熱氣氛，心卻很冷。聚光燈是種蒙恩。我卻不能喊等一等，我真佩服我還能幽默掉眼淚。好 OK， 呢個玩黑悟空好過癮喎，呢個屏。原來呢度仲可以控制座椅㗎。要睇片肯定喺第三排睇啦，唔使睇嘅。呢隻位睇片爽。嗱，呢個真係機王嚟㗎，2粒8295啊！你唔好講笑啊！所以操作真係好順暢㗎，而且車機互聯啊都一應俱全啦。咁啊，華為嘅 HiCar 啦，仲有呢個卡拉啦、快咪 Auto 啦，都有晒嘅。呢一個屏仔咧好得意，咁啊沿用咗ZX10嗰時候就已經開始用呢啲屏仔。咁呢個屏仔幾好，因為佢唔會擋你嘅視線。你睇下，哇！前面個 HUD 超級大。OK， 咁啊講開就講啦，咁啊成架車嘅質感啊好強嘅，即係呢啲皮，佢啲皮係特別舒服啲嘅。跟住前面呢個儀表台就用咗呢一啲，應該係屬於環保材質吧。跟住上面嗰啲咧翻毛皮，呢一個先叫特別啊！呢一個雙層擋太陽，跟住個鏡超大，個鏡又超大，個視野寬度大。咁啊，領克900呢架車咧，仲有好多得意嘅嘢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記得自己走過嚟慢慢玩啊！嗱，據說咧有性能版
同埋兩驅版。性能版咧係有3隻電機嘅，3隻電機咁後面嗰兩個電機咧可以正負扭佢反轉嘅，應該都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動作噶啦。呢台車真係得比09得好多咁啊！後面睇下整一個動態嘅試駕啦，包括佢有激光雷達架咁啊，試下佢呢個自駕 O 唔 OK？咁啊，最終咧都係睇個價格實唔實惠，滿唔滿足大家嘅呢個預期啦。咁啊，我今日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好多謝睇到呢度嘅朋友，如果中意阿宏嘅話，記得點關注，下期更精彩。投身文化創意產業，你同邊個仇口最大呢？你就叫佢開電影公司。